喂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啦。咁咧，如果係上一條片嘅話咧，咁啊同大家講咗個66 action 嘅蒙面超人 Kuga 啦。咁咧，今次咧就話咗會講手裏劍食玩嘅。咁咧就冇咗個黃色啊，淨係得兩個啫。咁咧，因為紅色係主角啦，跟住其次咁多個其實最靚就係隻藍色嘅啫。咁所以就平平地借落兩個就算啦，唔買一 set 啦，一 set 好貴啊。咁咧，講翻個故事先。雖然我唔知係咪真。咁咧，其實一睇就知咧，呢一個嘅手裏劍咧，出埋咁多個呢啲咁嘅 Shuriken 咧，你一睇就知佢想學海姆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佢失敗咗啦。唔知我講咩應該。源自咧就係因為海姆嘅 lock 咧可以揾手指玩，但係佢咧就唔得。咁雖然呢樣嘢我唔知係咪真啦，咁啊亦都冇人講過咧話可以得啦，因為呢樣嘢都唔係今日先出㗎啦，出咗咁耐都冇人咁樣玩過揾手指玩。咁啊，我唔諗住做呢一樣嘢㗎。你唔好問我啊！我唔係萬能㗎，我答唔到你㗎，呢個都係人哋講我知嘅咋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想儲嘅話呢，即係雖然前幾日出晒5個 DX， 咁但係如果真係有把劍先玩得到的話，咁你買 DX 呢係冇意思嘅。咁你不如買食玩啦，扭蛋係唔會出㗎嘛。我好耐之前已經講咗扭蛋未必會出嘅，咁我個 friend 死都唔信我。何解呢？因為一個咁大個，你覺得個扭蛋波會唔會塞得入呢？我當你出邊個環要砌咧，都冇可能塞得落啦，係咪？淨係裏邊呢一嚿嘅體積都差唔多，好似以前啲 USB 剁開2忽咁大嚿啦，仲有冇可能有位俾你攝埋側邊呢幾塊嘢入去呢？咁所以呢，我就話扭蛋未必會出嘅。跟住你哋應該個嗰陣時見到話咩啊？會出㗎，300 yen 啫嘛。而家見到個事實啦，300 yen 嗰個就係細到乜咁，淨係可以拆咗個扣出嚟啦。跟住就好似非常之無聊咁話，只可以扣喺條褲度，就係咁啦。咁食玩都有出嘅個 set， 咁但係當然呢，如果你真係當佢好似個飛鏢咁樣睇呢，咁細粒呢係 OK 靚嘅。咁但係你買得佢返嚟，你唔會 expect 你就咁自己擺到嘅啫。如果你擺到嘅話，你玩咗咁耐 DX， 你都會想夠擺啲真啲嘅嘢度嘅。咁所以呢，食玩啦，唔好諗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即刻唔諗啦，我諗住話等埋 DX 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其實 DX 一個應該出嚟唔會好貴嘅啫。跟住知道我咁殘酷嘅事實喎，唔得喎，佢哋擺落一定要擺落把劍喎。跟住我話咁算啦，咁我買食玩算啦。咁呢，其實食玩呢都有啲無聊嘅，因為呢，佢收錄嘅聲呢實在太少啦，淨係得3個。咁仲要呢，第2同第3呢，基本上5個都一樣嘅。就算 DX 又好，食玩都好，其實呢係一樣嘅2、3。咁只不過係第一個就係呢個，即係呢個食玩冇嘅。OK， 食玩佢唔可以做呢個動作嘅，就係你開完機之後扭嗰個環，佢會自己叫，佢就唔會嘅，你要自己撳掣。咁其實淨係得第一個聲係唔同嘅啫。咁跟住呢，仲有啲咩呢？就係佢冇咗 DX 嗰個狗叫聲啦，即係如果白色嗰個應該係會狗叫噶嘛喺度。咁佢冇咗嗰啲聲嘅。咁呢，就睇下你想點啦。咁你俾我呢，我就話算啦，我要少少，我要食玩就 OK 嘅啦。咁咧呢一個呢，其實2個呢都係行貨嚟嘅，你見到有呢個嘅。
有個中文貼紙喺度嘅，有冧嘅添。中文貼紙上面呢，寫住呢就有糖嘅，咁咪真係有糖喺度啦。應該好耐冇食過呢啲糖啦，係嘛？如果你係買糖版嘅話，應該好耐冇食過呢啲糖啦。咁咧呢個又係非常之衰嘅，仲衰過嗰陣時拆樂絲。咁咧佢喺度扮到好似 DX 嘅啫，呢度應該咧照計可以溝到隻機械人度嘅，咁但係咧佢冇嘅。我想講呢度係平面嚟嘅，咁但係個貼紙就好似好立體咁樣啦。咁咧就掹咗張紙先啦，咁佢張紙係咁樣嘅。咁啊，示範咗點樣唔得先啦。咁咧同 DX 一樣咧，呢度有粒掣啦。咁啊，撳住佢咧，應該影唔到嘅。睇下先，係啦，應該影唔到，陣間就可能影得到。而家咁樣影唔到。撳住粒掣咧，咁呢個就會喐得噶啦。咁就可以拆咗出嚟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唔撳咧，就 lock 住咗啦。咁咧，擰完出嚟咧，應該見到啦。而家就喺呢度啦。咁咧影暈晒咧，側邊都係唔會有掣㗎啦，咁所以咧佢係唔會自己叫嘅，唯有我自己手動嘅啫。跟住就變身啦。其實變身咧，兩個都一樣，都係咁叫嘅啫。咁唯一冇咗咧，就係把劍嗰啲聲嘅啫。其實咧，我又想講 DX 既然咁辛苦，因為咧我個 friend 有 DX 嘅，佢研究過嘅，孭埋咧攞翻支筆出嚟先，孭埋喺呢啲位入邊咧，就有啲掣咧係可以撳住嘅。咁但係同時咧，你要撳住粒掣之餘咧，又要唔知點樣轉喎。咁辛苦，就係為咗出頭先嗰3隻聲。咁你不如將就少少，買個食玩算罷啦。因為就算 DX 俾你撳得到啲聲出嚟，都係頭先嗰3個嘅啫。咁點解要咁辛苦自己？再嚟多一次啊！咁所以呢，我相信嗰陣時一出呢，大家想要呢，都唔係要把劍啦，亦都唔係要佢啲咩什麼武器嘅，都係想要呢啲嘅啫。咁你不如食玩搞咗佢算罷啦。咁呢，呢個呢，其實都係一樣嘅啫，只不過呢，就係佢個名唔同咗啫，佢自己嗌個名唔同咗。其實你問我最靚嘅呢，唔計紅色啊，紅色係主角啦。咁跟住就係藍色、白色，應該好多人立住個粉紅色嘅。咁所以粉紅色呢，亦都係最貴嗰個嚟嘅。咁樣掹我張紙先啦。咁咧最可惡咧
就係佢兩個大細唔同。咁咧就同頭先嗰個係一樣嘅，所有嘢都係一樣嘅。呢個就係佢失敗嘅原因嘅啫。一樣啦，撳住後邊粒掣，擰佢出嚟啦。佢唔似得好似海姆咁啊！如果咧佢出咁多個咧，每一個都唔同聲嘅話咧，就應該照計咧就可以拍得住海姆嘅。咁但係如果佢淨係得嗰一下聲擰落去嗰下係會嗌唔同聲之外，其他全部一樣咧，呢個就係佢失敗嘅原因啦。除此之外，我見人咁玩啦嚇，我唔知戲裏邊係咪咁啦。紅色同藍色呢一個側邊呢一個環呢，可以交換，交換得嚟撳住粒掣，又係出翻嗰個聲。咁所以呢，就非常之冇癮啊！咁呢，總係會有人包我頸嘅。咁咪兩個一齊撳啦。咁淨係得開頭嗰下唔同啫嘛。如果有唔同呢，你應該聽到係會突然間嗰下唔同咗嘅。咁咧兩個一齊叫，一個聲仲大咗呢，咁啊好明顯冇分別啦。咁呢，仲要最乞人憎呢，就係企唔到嘅。如果你平時見到人哋呢，企得到呢，後邊有條紙呢，其實我係可以整翻佢嘅。佢嗰條紙頂住佢啫。咁樣先可以企得到，佢就咁樣自己一個係企唔到嘅。咁呢就係咁啦，呢一個嘅手裏劍食玩，咁啊拎兩個翻嚟過下癮啫。咁呢跟住講咩呢？跟住呢就其實我相信大家都知發生咩事啦。如果你有去過呢一個嘅麥當勞的話，咁啊下次呢就講呢個麥當勞事件啦。咁呢今次就係咁啦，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